你靈嬸，你真係好人士㗎啦。順手啫嘛。今日好生意嘛？幾好，賣咗幾蚊啊！咁好咯，我哋但求2餐啫，係嘛？係。喂，鹹蛋點賣啊？有人買蛋。嚟啦！嚇！哎呀，你快啲睇下有冇車親人。冇件事㗎，我一早得咗霹靂㗎。你盲㗎？識唔識得嘢啊？對唔住。第幾間住啊？好在冇車親我啫。真係危險咯！哎呀，陰公咯，車爛晒我羅蛋咯！哎，你車爛晒我啲蛋啊！喂，我賠錢嘞噃，唔係唔俾你開車。哎呀，寶蓮啊，你快啲俾翻10蚊佢算啦。哦。嚇？寶蓮？你係咪姓梅㗎？係。你。我係你家姐海玲啊，翻你。寶蓮啊，原來佢就係你家姐玲姑嚟㗎。係。靈嬸啊。嚇？原來你嘅細佬咁架勢㗎，有私家車㗎。係啊，佢係我細佬嚟㗎。你見翻你嘅細佬就好咯，唔使咁頻撲啦，我都戥你安樂㗎。係啊。咁你仲唔請阿玲姑啦上車？好啦，家姐。嚇？上車啦。哦。等我執翻啲蛋先啦嚇！我幫你手。唔該晒你啊！啲蛋爛晒啦。家姐。嚇？誒，嗰啲蛋值得幾多錢啊？快啲上車吧啦！拎翻嚟食都好㗎。